大家翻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咧今日咧嘅大眾塔羅係講緊你諗緊嘅人呢2個禮拜內會唔會 test 翻你嘅？咁我哋有 A 同埋 B 牌啦。A 牌上面有金髮晶嘅，咁 B 牌上面有個海南寶。咁咧依家就俾3秒鐘大家諗下，大家想揀邊副牌啦。好，咁揀 A 牌嘅朋友咧，佢咧今個禮拜咧可能都未必會 test 翻你啦，但係其實佢係諗緊點樣揾翻你嘅，但係因為佢仲諗緊，佢諗唔到，佢唔知點樣 approach 翻你，所以佢咧今個禮拜咧就應該未必會揾翻你啦。咁啊睇下 B 牌啦。好， B 牌嘅朋友恭喜你，咁咧佢係有機會 test 翻你嘅。佢咧今次翻嚟咧就會以一個沉重穩重嘅身份或者佢嘅形象去 test 翻嚟。咁恭喜晒揀 B 牌嘅朋友啦，但係 A 牌嘅朋友都唔好氣餒，因為佢都仲有機會 test 翻你㗎。